最無頭房地產經紀小諗啊，今日介紹俾大家嘅呢套係大潤發隔離嘅一個帝景花園啊。而家我哋呢個咧係電梯中層位置嚟㗎，睇到係因為都係單邊位咧，而係南北通透，非常舒服。呢邊北向嘅係望山景，綠化環境係非常之靚仔啊。由呢個地理位置咧係 OK 嚇，非常之 OK。行去火車站大概都係10到12分鐘一個路程。咁具體咧就係睇翻你個腳力啊。嗱，呢邊一個弧形咧單邊位，呢邊朝正南向嘅一個朝向啦。望翻我哋來源景觀，整體個採光效果非常之靚啫，因為佢係單邊，所以成間屋咧個採光效果係非常之好啊。而我哋呢邊弧形整體咧，呢個係入戶啊，呢個門口咧已經係全部換咗新㗎啦，呢個係鋼鐵門嚟㗎啦，比較安全。而家呢個廚房空間啊，整體全部打晒毛坯嚟做嘅，清水房搞掂起身。整體依家直接拎翻入住嘅狀態，3件套整備齊全。到我哋呢邊一個洗手間位置，佢就未做具體嘅乾濕分離啊嚇，但係整體空間咁你睇得出嚟 OK 㗎。瓷磚道牆有吊頂啊。而家呢個住宅咧電梯中層，我覺得係非常之舒服，因為你南北通透嘅單位就唔多，好少呢啲咁弧形嘅。而且3個房間嘅空間感咧 OK。而家呢個客房米半床，呢邊陽台係朝北向嘅。都係望山景，開窗咧通風效果 OK。呢邊呢間客房係屬於最細嘅一間房嘅嚟㗎啦，但係單邊位咧呢邊嘅採光效果都冇遮擋，非常之 OK，睇到個陽光都曬到入嚟。主人房呢邊朝正南向嘅一個房，而家米半床，我哋空調啊，基本上啲衣櫃啊整備齊全㗎啦，而且呢間房嘅 total 總價係59個，而家開價59個可以上車啊！最緊要呢個地理位置喺大潤發隔離，同埋我哋係電梯單位。第三個南北通透啊，非常之靚仔舒服㗎。如果有興趣，你嚟現場睇睇啊！